你摸下佢啊，輕輕摸下佢啊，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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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趁佢屙完，我而家同佢換咗件衫仔，等佢再行一陣。Hello， 大家好，我係 Fanny 啊。呢一隻咧係麥包。Hello， 同大家打個招呼先。今集咧就要同麥包去街街啦。我哋去街街啦，好唔好啊？今日咧係本來係同玉姐去嘅，但係咧發覺我自己高估咗自己啊！原來佢哋咧已經係大隻咗好多啦。我本來咧同佢裝好晒架撐啦，跟住孭咗落樓之後咧，發覺哇唔得啊，實在太重啦！我諗如果我行到去阿婆井嘅話咧，我應該斷氣啦。所以咧我結果就折返啦，跟住咧就翻嚟同麥包去啦。你要執二攤啊？你知唔知你係？好啦，我哋而家咧就要執嘢，準備出門去散步啦。我哋一陣間再見啦。好啦，我哋準備去散步啦。今日咧同麥包着咗呢件衫仔啊，佢呢個衫仔咧好得意嘅，嗰個賣家咧仲幫我整咗一條繩咧，就可以勾喺呢度嘅，咁咧就可以拖住佢咧，就唔使好似之前咁咧整得冇咁好睇啦。而家咧就好得意啦。好啦，我哋出發啦。嗱，我哋而家出發啦。我包咗呢度啦。今日咧，我哋都會行呢個太和巷嘅，因為麥包未行呢條路，唔係應該話我未帶麥包行過呢條路，因為佢唔想自己行過去嘅。希望麥包今日乖乖地，唔好賴，因為我同佢冇着片，希望去到打開個袋嘅時候，佢乖乖地。Echoed through the canyon trails, steel and fire mark their fight for the dawn of freedom's light. Seven horsemen ride until the end, my friend. 呢度咧係成加拿大嗰邊嘅一個世遺景點，一個旅遊景點。大麥包出街就輕好多，因為大嗰個世界其實孭出街都好重，好困難。到啦，我哋今日就要去呢個阿婆井呢度啊！我而家哋就到咗阿婆井啦。阿婆井度會有咩睇嘅咧？其實呢個係一個休憩區嚟，環境幾好㗎。咁啊，頭先同麥包出去嗰陣時，又發生咗少少事故，佢賴到周圍都係，跟住我結果就翻屋企同佢洗咗。而家又再出過嚟，而家翻去同佢着咗尿片，而家再出過嚟啊！激死我啦你！做咩咁折騰㗎你今日？好啦，今日就由得佢咁樣着片行街啦。咁我同佢着咗件衫好靚噶嘛，唉，太乞人憎你啦你，太曳啊！打你劈劈啊！又係嗰個衰嘢噶嘛。頭先佢周圍屙，又同佢翻緊洗咗，而家又再出過嚟。有我換咗個袋，真係激死我啦佢。佢應該屙正咧，我而家同佢換翻件衫仔出嚟先。走。我可唔可以影下佢啊？哦，可以啊，可以啊。你冇影我啊？哦，我唔影你，我影下妹妹同隻龜先。妹妹，你踎低，過嚟啊！你有冇名㗎？佢有名嘅，佢叫麥包啊。麥包啊，係啊，佢叫麥包啊。你好中意食麥包，我麥包就係佢。麥包，麥包 hello。佢係咩龜種嚟？陸龜嚟嘅。陸龜嚟。佢係本身就咁大隻口。可以摸下佢啊？係啊，但係你唔好拍佢咯。係啊，係啦。媽咪，我想摸下佢手。你嗌姨姨好。你可以摸佢，但係你唔好拍佢咯。哦，你可以摸佢啊。係啊，你可以摸佢，但係你唔好拍佢，因為佢哋好細膽噶。佢幾大啊？呢隻應該有4歲5歲噶啦，但係佢身體唔好，所以佢好細隻嘅。媽咪，我想係啊係啊。手。
摸佢唔好摸佢隻手啊！你可以摸佢，但係你唔好拍佢就得噶啦。哦，係啊，唔好摸佢手，摸佢個殼啊！佢認得你㗎。認得噶。嗱，你摸下佢啊，輕輕摸下佢啊。係啦，係啦，係啦，係啦。哎呀，多謝姨姨。Sitting in the sun, soaking up the warm rays, having so much fun with your friends beside you by the river shore, splashing in the water, can't ask for more. Capybara, big and round, 佢見翻咁 happiest 係啊， I have found. 佢哋係咁噶，佢哋出嚟就會想咬嗰啲樹葉啊嗰啲嘅。咩龜嚟？陸龜嚟嘅，豹紋陸龜。唔係所有龜都會咬人嘅，睇龜種啦。佢幾大啊？應該有4-5歲噶啦，係啊，但係佢身體唔好，所以佢比同齡嘅龜細好多。本身買翻嚟我中途接手嘅，係啊係啊係。佢同接手嗰陣時，佢病到好嚴重嘅，就嚟唔得噶啦。後尾醫咗好耐，醫翻嚟嘅咋，所以佢比同齡嘅細隻好多。When the day is over and the stars are bright, Capybara cuddles up in the moonlight, dreaming of 我哋要繼續散步啦。今日呢個日常嘅分享咧就係咁先啦，希望大家咧都中意今集嘅分享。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Capybara, capybara, big and round.